假如你打算150萬之內考慮響三鄉買別墅嘅咧，今日就要同你分享呢套藍澄灣畔嘅別墅。佢呢個位置咧，出翻去我哋信昌廣場呢邊嘅話咧，步行只需要800米嘅啫。咁我哋嚟睇翻落佢個別墅區嘅環境係非常之舒服嘅，而且咧我哋嘅道路咧亦都係非常之開敞。今日呢一套嘅話咧，佢就係我哋呢邊嘅105方嘅一個4分1別墅嚟嘅。首先有好多朋友咧之前睇過我哋振華路呢邊嘅別墅嘅話咧，我哋不妨跟住個視頻入嚟睇下先。我哋呢邊嘅花園咧係咪好大咧？係足足有70幾個平方嘅，係比我哋振華路嗰邊嘅別墅咧都要大。而且咧，我哋呢套房嘅話咧，係一個全新豪華無虛房嚟嘅，係完全冇裝修過嘅。咁就代表業主住都冇住過噶啦。咁我哋1樓嘅空間嘅話咧，亦都接近到有30個平方喎。後期亦都唔需要花費任何錢嚟重新一個改造嘅。跟住我哋視頻上去睇下2樓嘅格局先。目前咧，我哋2樓咧係有2間房啦，一個衛生間啦。其實就冇咩好睇嘅，但係咧我哋嚟睇翻因為佢係個毛坯狀態啦，採光同埋視野咧都係非常之好，完全冇遮擋嘅。咁對面嗰間房嘅話咧，佢就會暗翻少少啦。有啲朋友嘅話咧，佢會將2間房打通埋一間房，呢邊咧作為衣帽間啦。咁佢仲係帶咗個套廁嘅，咁嘅設計啱唔啱你咧？3樓咧就係我哋主人房嘅一個位啦，咁佢嘅空間咧唔會好大，因為佢總房產面積咧先105方，衣帽間啦、衛生間咧係全部都有安排埋俾你噶啦。咁佢連通翻出嚟咧，呢邊咧就係陽台位置，非常之舒服望翻晒我哋一個園林呢邊啦，佢係完全冇遮擋嘅，非常開揚一個位置重點嘅就係咧，我哋呢個小區咧個地勢咧係比較高啲嘅，係完全唔需要擔心一個水浸嘅一個問題。而且咧，我哋呢個位置咧係比較中心啲嘅，距離我哋嗰個信昌以及大潤發呢邊咧，步行過去都係幾分鐘嘅路程就 OK 噶啦。呢套別墅嘅話，對於我哋呢邊嚟講咧，咁佢亦都少咗個拆改費啦，佢係全新毛坯，完全冇喐過嘅。咁對於中意裝修嘅朋友咧，係非常之適合嘅，直接就可以裝噶啦，拆都唔使，慳翻幾萬蚊啦。咁佢依家嘅話咧，亦都係一個急賣狀態先開價嘅話咧係140幾萬就可以攞低一個咁靚位置嘅別墅啦。感興趣嘅朋友咧，歡迎盡快聯繫我過嚟睇房咯。